糖俾一半嘅咋？將軍 ，OK， 你輸咗靚仔，唉，放水，我不嬲糖都係俾一半老啦，嘢都想唔識規矩嘅啦，揸住啊，幾拮㗎。淋啦，銀沙都要啊，唔好俾少啊！啊，攞去養老啊！提示嚟㗎，聽日再嚟過啦。我行到翻屋企啫嘛。誒，蕭大哥，帶翻佢。唉，一個人發咗咧，真係周身都唔同嘅。權哥冇玩啲細㗎啦。唔係咁謙係嘛？以前同你上嚟叫雞嗰條僆仔咧，而家打入4強啊，就算得亞軍啊，都唔少嘢啦。如果冠軍你又飽啦，5分鐘你要分到500萬喎。咩500萬啊？佢啱落嚟香港嗰時啊，邊個同佢改變形象啊？係我啊！邊個將佢培育成才㗎？又係我。邊個第一次帶佢叫雞啊？都係我啊！同佢5分獎，我哋200分獎，我佔8，佢佔2。喂，大伯佢嗰條咧就揾我麻煩嘅，你扮住試下啲頂定先啊，將來有你着數啊嚇！介紹個老嘢俾你識先嚇。阿權哥，呢一位咧就係蘇格蘭場特派駐港香港秘密警察第9中隊飛虎隊嘅大隊長張權。大炮拳，你幾時做咗飛虎隊隊長啊？乜你哋識嘅嘛嚇？大舅，大舅？咁你做雞個老婆咪即係佢細妹？你講咩啊？我冇嫖過佢啊！咁嘅料點嫖啊？咩話？咁啊係我唔啱嘅，自己有為應該幫襯下啊嘛。下次一定幫襯，一定嫖你老婆，一定嫖翻次嘅。咩話？其實做雞嘅細妹都冇咩唔好啊，起碼都係自力更生正當職業啊，係嘛？做雞啊，點夠做大耳窿個好啊，係嘛？做雞係得雞碎咁多，你係撈到盆滿缽滿啊，所以大耳窿好過做雞。咁講，做雞都啱㗎。我係男人咧，係中意叫雞㗎嘛，所以叫雞咧就係天公地道嘅事啊嘛，所以你老婆咧係應該做雞，最好係一世做雞添啊！嗱，佢為人群服務，替男人解決，分分鐘可以攞諾貝爾金雞獎。